超強華家沙颱風嚟啦！余夫人今次帶大家去深圳3間嘅超市，睇下8號風球前嘅情況係點樣。由於颱風原因導致商場營業時間變更，今日百貨營業時間到下午2點。打風啫，唔講以為世界末日啊，大佬！冇諗過8號颱風之下呢，呢度係最好行㗎。加分加分加分！精彩內容盡在余夫人 channel。大家好，而家係掛緊3號風球嘅，咁我而家就去皇庭廣場間盒馬度睇下究竟仲有啲咩買啦。今次會去3間深圳嘅超市，俾大家睇下颱風嘅威力對市民有啲咩影響。咩料啊？貨架清晒喎呢度，打風嘅威力又冇晒，呢啲肉都全唔清啊！哇，係咪走爛啊？而家打風啫，唔講以為世界末日啊，大佬！好恐怖㗎咋？呢度咩嚟啊？走爛啊！都係打1-2日風啫，係咪啊？搞到我都想買翻少少嘢添。榴蓮仲有幾個，要唔要？我想問一下，這個貨架是什麼都沒有，但是現在今天生意比較好嘛，賣得差不多，全都沒有了。我說啱啱補咗一隻雞啊，要唔要咧？一盒啫喎。好啦，咁我都要諗下我要買啲咩先。我驚我生存唔到啊！如果我唔買嘢，好似生存唔到嗰種感覺，好有壓力，要買少少嘢擺喺屋企先。打風冇嘢做，梗係喺屋企食薯片㗎啦，冇晒啦呢啲都冇啦。我要唔要買翻盒咧？我想食呢個，好似幾好食。呢個咯，呢個都冇嚟。仲有呢邊濕紙巾都冇買。哎呀，我想食杯麵啊，剩翻呢啲啫喎。冇晒啦，食唔食好咧？但係好辣喎呢個，剩翻幾包喺度。五常大米就冇晒啦。打風會喺屋企飲咖啡嘅，呢2個都冇咗，剩翻2盒，要唔要咧？買個細嘢都好。最後買咗呢3個，呢4個。而家我喺龍光9轉嘅地下，平時咧入面係唔可以泊電動車嘅，但係颱風關係咧可以俾我哋破例泊入去。第一樣嘢咧，梗係泊好我3架電動車啦。呢度1架，嗰度1架，仲有1架咧就喺出面。咁我而家咧就帶大家睇下8號風球前紅山嘅情況啦，去下超市啊，甚至係地鐵站嗰邊望下啦。而家嚟到地鐵站。地鐵站咧末班車咧6點鐘就會冇車㗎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入天虹睇下啦，唔知佢趕人走未咧？你睇下門口呢度黐晒膠紙啦已經，我哋入去睇下。Paper Stone 咧就冇晒麵包㗎啦已經。8號風球前咧，商場都有少少人流嘅，我哋落地下嗰層睇下啦。而家係晏晝2點鐘，米陀飯團啊，好多餐廳已經閂門啦，因為商場講到明話2點鐘就開始閂門㗎啦。壽司郎冇晒人啦，咁我一陣食咩好啦？都有嘅，雖然其他地方都閂晒門啊，但係超市都有啲嘢可以食嘅。買隻雞喺屋企慢慢食，哈哈，26.9。牛奶都冇嘞。啲瓜咯，瓜都冇。蔬菜通常都會俾人掃晒。冇啦，呢度有冇啦。咁冇可能打風食龍蝦咁富貴啊嘛，係咪？新鮮牛肉。就是裡面嘛，最近裡面有不一樣那個機器，那你隨便拿一碗也可以。你好，歡迎光臨龍王天虹會客廳，下面為您播放一個溫馨的提示。
頭先啱啱聽到咧，聽日係唔營業嘅，所以啲人咧今日真係要出嚟買菜。由於颱風原因導致商場營業時間變更，今日百貨營業時間到下午2點，超市營業到下午5點。請大家提前做好儲備，減少外出，在家做好防護，謝您的合作。最後買咗102蚊。好啦，而家我想去嘅地方就係 Costco 啦。我想知道 Costco 有冇俾人搶購一空？而家係下晝2點幾，商場已經閂門啦，所有鋪頭都閂晒㗎啦，已經。個天開始陰陰地，同埋落雨啦。平時天虹呢度咧係泊滿晒電動車嘅，今日都冇晒啦。而家我哋入去 Costco 睇下啦。Costco 啲貨都算齊，因為佢本身都好多貨存，但係今日人流真係超級少，排隊嘅人都好少喎。零食應該都唔會俾人掃晒嘅，最重要就係前面呢一度咯。我想睇下有冇肉，想翻去煎個牛扒食。有牛扒！超市咧已經俾人買晒㗎啦啲壽司，但係 Costco 仲有俾個叻 Costco， 全部齊晒，肉都係齊嘅。我哋睇下仲有冇菜食先。秋葵19.9啊，好多菜食啊，菜心苗啦，今晚可以打下邊爐啦。Costco 對颱風嘅鬆弛度真係仲可以試食添。係有幾個貨架空咗啫，大部分都有庫存嘅。冇諗過8號颱風之下呢，呢度係最好行㗎。加分加分加分！而家我哋俾錢啦，超大風，仲要落雨啦！而家，哇！救命！開始落雨，好啦，我要返屋企先，一陣再出嚟報道俾大家睇啊！而家嘅時間呢係下晝嘅5點鐘，所有鋪頭已經閂晒啦，好似死城一樣啊！冇收啦。由於6979嘅商場係露天嘅，所以呢好多餐廳啊、鋪頭呢都要黐膠紙去抵擋呢個咁強嘅颱風。離遠睇以為呢間呢，佢嘅門口出面呢係設計嚟。今日陸陸續續咧收到好多超強華家莎嘅短信，深圳甚至係全市5停啊！由下晝2點鐘開始停工、停業、停市，8點鐘開始停運，甚至美團呢6點鐘已經冇得嗌㗎喇。我覺得呢方面佢哋係做得唔錯嘅，咁希望大家颱風嘅時候都小心啲啦。稍後如記者再為大家報道，多謝收睇。